我都要多謝4位講者，佢哋好豐富，同埋咧好多嘅例子。其實咧，我自己咁講啦，由開始講緊崔先生講嘅兒童嘅依附，去到 Anthony，我所以就咁直叫佢名好 friend 嘅。咁 Anthony 咧，去講嘅 IFS 內在家庭系統，以至到後期講緊嘅一啲 ACE，即係童年逆境嘅遭遇。去到孔醫生所講嘅一啲嘅夫妻之間嗰啲，就算係伴侶之間嗰啲所謂我哋叫按鈕啊，其實用呢個字可以講緊一啲好似死穴啊，即係咁樣嘅去講，其實係一脈相承嘅。嗰個脈絡咧，其實就係講緊一個複雜性創傷嗰個路徑。複雜性創傷就係我哋講緊一般就係一啲家庭裏面，一般就喺照顧者同被照顧嘅裏面，由一個細個，然後好複雜嘅關係一路咁樣去慢慢延伸落嚟，以至到點解個小朋友大咗之後，會有一啲所謂內在嘅系統出嚟，保護者啊，一啲嘅所謂被排擠放逐㗎，有一啲叫經理出嚟，就係因為由外邊嘅經驗。以至到細路仔成長咗、內化、消化咗，成為佢裏面嘅一啲所謂嘅部分。咁我哋要理解呢個係一個功能性嘅分野，唔係一個我哋講精神分裂嘅我出嚟嘅。咁呢個係大家個講者裏面都好清楚去講。咁咧嗱，我唔會重複㗎，因為你咁清楚，點重複得到咧？嚇，我只係講緊一樣嘢，喺成兒童嘅依附裏面咧。其實咧，我哋大家可能喺4位講者講嘅時候咧，係嗰個4個嘅內容已經好有連貫性，但係中間有一啲嘅脈絡咧，我諗要大家去清楚。我哋講緊兒童依附咧係一個行為嚟嘅，因為我哋講緊量度兒童依附咧係睇佢嘅行為啦，佢有危險嘅時候會唔會揾翻佢嗰個依附者？佢開心嘅時候會唔會揾翻佢最愛嘅人嚟到去話俾佢聽我開心？然後嗰個照顧者就喺嗰個互動嘅過程嚟點樣舒緩佢嘅情緒？所以點解講緊崔先生講嘅3個 S， 一個係就係你要睇到佢嘅需要啦，第二就係會有安全嘅環境，第三係被舒緩嘅。但係咁樣講咧，做家長係唔好驚啊！因為我做家長細個時候成日好驚，死啦！我有時會唔會睇錯我啲小朋友嘅需要，以至有時唔係佢做錯，我都話咗佢咧。但係實質上咧，你睇翻而家唔係嘅，父母同埋仔女之間個我哋喺英文叫 attunement， 中文我會叫做 tune 台啊，你能夠 tune 到佢嘅需要，內心回應到，睇到佢內心佢嘅憤怒。背後其實有啲嘅失望，其實唔係咁容易，因為家長都有自己嘅情緒，唔好話死穴啦，都會有機會有一啲外來嘅事帶出。咁所以呢，其實係好多時家長有1/3嘅時間或者更多都會吞錯台，即係細路仔有啲行為我哋睇得唔順眼，會可能有啲嘅責罰，但係唔好驚，嗰啲唔會成為 ACE 嘅，因為呢，我哋講嘅 ACE 就係所謂童年逆境，係頭先講10大類別裡面嘅一啲漫長嘅經驗裏面，其中一樣嘢最漫長嘅咧，就係一啲慢性嘅疏忽照顧，係精神上、生理上香港就好難搞啦，因為實俾人舉報嘅，係精神上面嗰個情感忽視。慢性其實最重要嘅咧，唔係家長同仔女之間嘅互動唔會有甩漏，係有冇修補嘅時間，所以要記住嗰個依附關係。童年裏面其實係除咗有啲時候家長做咗一啲好似吞錯台嘅，其實有啲時間咧係要修補嘅，能夠收到 OK 嘅嚇。我哋都記住，我呢一代長大，父母都會打嘅，但我仍然都記得我父母有一啲對我好好嘅地方。咁所以做家長咧放心一啲，唔使每一下都要諗下我點樣回應，以至到咧唔會吞錯台。咁呢個第一個係嗰個我要去澄清嘅一個咁樣嘅，唔使大家做家長嘅時候擔心。第二樣嘢咧，我就會去諗緊一樣，就係咧，我哋講緊成年嘅頭先，孔醫生講嘅就係夫婦之間好多時拍着掣。喺成年人裏面咧，我哋又講緊一個叫成人依附嘅一個模式，由兒童嘅依附嘅狀態，一個行為上你睇到、量度到，然後去到成人，我哋英文叫 adult attachment， 以成人依附。但係咧兩個係唔同嘅，因為成年人依附嗰個咧喺即係我哋因為大個啦，一路好多嘅行為有好多我哋嘅表徵嘅時候咧，係好多修飾嘅。
咁所以咧，喺成年人夫婦親密關係裏面之間呈現出嚟嗰個狀態咧，係唔一定好似細路仔嘅安全唔安全嘅時候就會揾個依附啫，唔呈現嘅。有啲修飾咗，因為我哋講緊成年人依附嘅咧係一個英文就叫 state of the mind，就係講緊一啲叫心智上面嘅態度，包括佢嘅反思能力，包括佢由童年成長到經驗。去到成年人嘅經驗，呢個係重要嘅，所以先有得搞。因為如果我哋講緊唔好意思地，我童年出生一個咁嘅家庭係 ACE 嘅家庭裏面咧，我就已經注定好絕望咧，咁就係一個好悲觀嘅睇法。但我哋睇翻由所謂ACE 或者係童年嘅一啲叫做不安全嘅依附嘅形態，去到成年人佢呈現一啲嘅狀態係有關，但個關係唔係去到好強，係中性啊！如果你睇數，即係統計學上0.2、0.4咁上下啦嚇，即係話你嗰個兒童嘅依附形態，去到成年人喺家庭裡面同你嘅伴侶、你嘅丈夫、妻子之間相處嘅咧，其實唔係100%，係好似一個冇咁順延落去。呢個就係外國睇點解我哋要講緊我哋能夠做到心理治療，否則嘅話咧喺成年人裏面你做唔到噶啦，因為佢個童年已經係決定咗佢將來有冇呈現呢啲症狀。咁呢個係除咗我哋講緊，我哋要製造一啲叫做 PCE 即係正向嘅兒童嘅經驗，喺我哋成年咗由青春期至到我哋而家，我哋希望都能夠製造啲 PAE 正面嘅成年嘅經驗。呢個係好重要嘅，因為正面嘅成年人經驗可能喺我哋嘅親戚朋友裏面，我哋相處喺我哋嘅朋友同事之間嘅一樣嘢。咁呢個係我哋好強調嘅一樣嘢。我哋做心理治療，其實喺治療師同被治療者之間嘅關係，其實係製造緊一個另類嘅關係。個另類關係係有信任嘅，個另類關係裏面咧係有好多嘅體諒嘅，嗰個關係裏面有聆聽嘅。咁我諗教會裏面都係嘗試製造呢個環境，以至到咧吸引更多嘅人嚟到呢度，能夠攞到一啲嘅情緒方面嘅一啲嘅支援。咁呢個係我會好着重睇嘅。第三點，我頭先講係咪2點啊？第一就係成人依附，第二就係嗰個修補，即係童年嘅經驗同父母嘅其實有修補嘅，有一啲時間會斷裂嘅，有修補。第二就係童年同埋成年人嗰個夫婦嘅關係嗰個連結嗰度，唔係咁悲觀嘅。第三咧就去到我哋嘅治療嗰度啦，就係孔醫生頭先成日講我哋拍仔係非常之複雜嘅一樣嘢，因為就算唔去到我哋講緊好嚴重嘅症狀出嚟，好似頭先嗰啲好小事嘅啫，真係㗎，好小事，一個面色一個眼神，因為我哋就會將我哋以往嘅一啲嘅不自覺嘅經驗喺裏面，我哋嘅 part 上，我哋嗰啲所謂部分就會被激活，然後不知不覺完全一個習慣出嚟，習慣反射式係不經修飾嘅。咁呢個咧係重要嘅，因為我哋好得意嘅，或者唔知大家有冇經驗，我都見過有一啲咁樣嘅環境唔係幾理想成長嘅人，唔知點解揾到佢伴侶，因為係差唔多又係啲咁嘅環境嘅。我哋話習慣成自然，因為佢由細到大喺呢個習慣長大，以至佢唔識得分咩叫安全唔安全。而所謂一個唔安全嘅環境係客觀嚟睇，但係佢喺裏面佢就係安全嘅尋求嘅庇護所。所以佢個唔安全嘅意思喺你嚟講，喺佢嚟講係安全嘅。所以我哋以前做嘅時候好清晰，如果喺家庭裏面有一啲所謂虐打 ACE 嗰啲情況出現，你想將父母同嗰個被虐待嘅小朋友分開係十分困難。因為細路仔由細到大呢一個佢成長嘅環境，佢太熟悉啦，以至佢成長嘅時候冇呢個機會能夠有一啲嘅唔同嘅糾正嘅時候，佢揾翻相同嘅環境，所以佢個配偶咧好多時大家都帶住好多嘅過去過嚟，咁所以就變咗互相喺度禁制。咁去到呢度就係因為我哋下晝做治療噶嘛，下晝幾位講者佢哋會講緊點樣去做治療，而我小心去提一樣嘢嘅咧，我自己會小心去提嘅咧，如果雙方兩個，譬如話兩個 partner， 兩個伴侶都有自己嘅過去，究竟嗰個過去係點影響呢個關係咧？因為大家都帶住一抽二掕嘅嘢出嚟，每一個人喺嗰度創傷，好重要嘅。咁所以處理嘅時候係好複雜嘅，要處理既有嘅內在嘅系統。佢裏面嘅內在家庭系統，跟住處理外在嘅家庭系統，就係佢而家嘅原家庭裏面嘅丈夫，佢嘅仔女，
因為我哋要睇住咧，就係原來咧喺成年依附嗰個心態嘅狀態，同佢嘅仔女嗰個依附嘅形態，嗰個相關係仲多過嗰個人佢童年依附嗰個形態，佢成年人嗰個成年人嗰個依附狀態係更加多。咁所以咧，你睇翻父母原來好艱難嘅，因為佢要去睇到、留意到佢自己拍仔，然後再去處理佢裏面一啲唔同嘅 part， 佢處理佢內在嘅家庭，然後佢清晰嘅時候去處理外在嘅家庭。佢外在嘅家庭係包括佢先生或者佢太太佢自己嘅原生家庭嗰個出嚟。如果你計數學話俾我聽個 combination 係幾多計法，好複雜。咁所以喺做治療嘅時候咧，去到咧成日都話咁啲係做邊範先啊？咁呢一個就係大家嘅取捨啦。邊一範係最有殺傷力先嘅，就做邊範先。因為佢要自殺，梗係死人係咪都做咗呢樣嘢先啦？佢要打仔喎，梗係做咗呢樣嘢先啦。但係好多個後續喺裏面，咁所以咧係成個一個嘅團體去，唔單止係一個我哋嘅治療師嘅團體、精神科醫生嘅團體、社工嘅團體，仲係去到個社群嗰度、社區裏面。因為呢一個係好重要嘅一個，即係我哋睇嘅脈絡。咁嗱，睇翻我哋而家經驗緊嘅香港嘅社會，似乎風平浪靜，但係咧身體虐待仍然都有，所以要立法。性侵犯有冇？有，梗係有啦，不過唔出聲嘅。唔出聲嘅意思，即係如果唔發現到嘅咧，佢哋成長嘅時候帶住呢啲創傷，咁佢哋又帶住呢啲咁嘅情況喺佢哋嘅下一代裏面出現。唔係話佢哋一定會虐待細路，而係佢戴住一個有色嘅眼鏡，所以你會見到啲家長都咁緊張啊！哇，爬高啲都會跌落嚟。佢唔係因着佢目前睇到嘅，係因着佢背後佢有好多嘅經驗，好焦慮。而嗰個焦慮係幫緊佢嚟到想培育好嘅下一代。咁呢個係就係我哋講緊喺童年跨越創傷裏面嗰個第一個理念上，我哋成個脈絡今朝知得好清楚啦。下晝嗰個治療裏面咧，係更加一個複雜嘅元素，係值得大家去探討嘅。咁就好多謝大家，因為我俾個咁嘅機會，我係有啲咁嘅回應，俾個機會有咁嘅學習，多謝。